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呢條片咧會係我嘅 studio tour 再加淘寶 haul。點解會一齊講呢？因為我嘅 studio 咧其實入面99%嘅嘢咧全部都係淘寶嘅。好啦，我哋即刻開始啦。首先咧入到嚟咧就會喺呢個地方啦，呢個咧就係我嘅門啦。一嚟咧我就擺咗塊鏡喺度，點解咧？因為咧我平時會想拍一啲 workout 片啦，或者係 outfit 片啦，所以咧就為咗喺度火自己照鏡嘅。咁呢塊鏡咧都係淘寶嘅啫，都係40幾蚊，超平。跟住咧我就想講下我身旁嘅呢兩個架，呢兩個架咧加埋係要人仔188，其實我覺得幾貴咯。我而家諗翻起我唔應該買，同埋咧佢 quality 係唔好㗎。譬如話呢啲油漆咧係油得唔 even 啦，甩啦，同埋咧佢側邊嘅邊位咧係勾晒出嚟啦。咁咧呢個櫃我放咗啲咩咧？通常都係放我一啲雜物，譬如話係文具啦、一啲電池啦，亦都有一啲香水啊、一啲燈啊，其實都好9唔搭8嘅呢個櫃。咁呢個架另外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因為佢唔係密實啦，所以咧呢度都幾大層嘅，就變相入面嗰啲嘢咧就會鋪塵啦。咁呢個係我冇 expect 過嘅，搞到咧有時候咧我係一個星期我就要將佢哋拎晒出嚟抹一次咯。咁我覺得都幾唔方便。簡單嚟講咧，呢個嘢嘅 CP 值係唔高，大家唔使買。喺呢個架嘅側邊咧，就對住一個超級無敵大嘅窗。因為呢個窗太大啦，所以咧我就配咗一塊超級無敵大嘅窗簾。不過咧，我想大家睇下上面，點解上面咁樣衰咧？就係咧，因為咧我買淘寶嘅時候咧，佢咧就淨係俾10個歐我，但係10個歐係完全唔夠一塊4米大嘅窗簾布掛啦。咁就變相佢而家咧係勁樣衰，勁一節節啦。窗側邊咧，我究竟擺咗啲咩咧？首先就係呢個啦，呢個咧就係我之前去 event 整嘅一個擺設嚟嘅，都幾得意，所以我就擺咗入個 studio。咁咧走到過嚟呢度咧係我自己最中意嘅 corner， 勁得意啊！有超多 miniature 喺度，有啲貓貓啦，跟住有啲鬆弛熊啦。其實我係一個勁中意鬆弛熊嘅一個人啦，同埋鬆弛熊咧，其實佢出咗勁多個系列嗰啲 miniature 咯，所以我遲啲應該會一次過買晒，然之後砰一聲擺晒喺牆側邊。呢個咧就係一個香薰啦，因為我好中意點香薰嘅，所以我就擺咗一個喺角落頭啦。跟住咧喺個窗啦，再側邊行過嚟咧，就嚟到我成日拍片都會用到嘅 corner 啦。呢個咧 corner 咧，首先就放咗一大堆畫啦。呢堆畫咧，我喺上一個淘寶開嘅片咧都已經講過㗎啦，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喺嗰條 link 嗰度睇啦。Anyway， 但係咧今次咧我想講嘅重點咧係我張 sofa。呢張咧就係我想講嘅 sofa 啦，張 sofa 嘅鬆敏度咧係超級高㗎，因為咧本身佢個樣咧係好的色啦，都幾靚啦，啱晒一啲地方好細，但又想擺一張 sofa 嘅人。我呢張 sofa 咧喺嗰間鋪咧，其實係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同埋大細選擇嘅。呢一個咧就叫做係小型2座啦，咁所以咧嗱。睇佢張梳化細細地啦，其實咧都係坐到2、3個人。嚟到嘅時候咧，佢已經砌好晒㗎啦，我只需要咧扭翻4隻腳上去，咁就搞掂晒。唔好處就嚟啦，好多 friend 咧坐完嘅 feedback 咧都係覺得係唔好坐。有2個原因嘅，首先就係佢 quality 嘅問題啦。你咁樣撳落去咧，其實佢係好硬啦，冇乜彈性啦，咁所以咧我係覺得佢入面咧應該係用一啲好普通嘅黃色海綿去做嘅啫。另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嘅腳咧好低啊，就變相火啲好高大嘅男人咧就會冇得挨啦，同埋坐喺度咧其實條腰係會超級痛咯。除咗梳化之外咧，其實呢個角落都擺咗一啲我自己幾中意嘅飾物嘅。首先咧就係呢個假嘅盆栽啦，同埋呢一個櫃嘅。咁呢個櫃究竟放咗啲乜嘢呢？首先就放咗我自己最中意嘅鬆弛熊，我大佬嚟嘅。櫃桶嗰啲咩呢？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就係我放咗好似啲零食啦、化妝品啦。化妝品嚟嘅都係，跟住呢，有冇女仔呢？同我一樣就係其實會食 supplement 啦，但係其實成日都唔記得食咯，所以咧我已經諗好咗個方法啦，就係將啲 supplement 放晒喺呢度，咁咧每一次翻 studio 咧就提自己一定要喺呢個櫃桶度拎 supplement 出嚟食，我發覺都幾 work 喎呢個方法。咁去到最後啦，就係一啲清潔劑。其實我真係唔中意呢一個地方係有地氈嘅呢個地板啦，我清潔咗好多次㗎啦，我根本上係冇倒瀉嘢，但係唔知點解呢，久唔久佢就會滲一啲污糟嘢出嚟，我已經放棄啦。喺 sofa 嘅另外一邊行過嚟啦，就係我嘅另外一個拍片 corner 啦。呢個牆上面呢嘅裝飾其實我喺上一條片都有介紹過啦，全部都係淘寶嘅，佢哋功能上呢，其實係冇發揮任何作用嘅。但我自己覺得呢，因為埲牆太寡啦，所以我就想擺一啲裝飾喺度呢，等個人呢醒神啲。
跟住咧再行到過嚟咧，又係另一個裝飾嘅 corner， 冇錯，我就係超中意裝飾嘅一個人。同樣地啦，呢度嘅裝飾咧全部都係淘寶淘翻嚟嘅。呢個咧熄咗燈之後咧，着咗呢啲星星光咧係好靚㗎。同埋咧，另外呢個架上面嘅每一個 element 咧都係自己 mix and match 嘅。譬如話呢個籃啦，呢個玻璃樽，呢個架葉同埋呢啲 postcard。咁如果你自己唔中意嘅話咧，其實你唔揀呢啲咧都 OK 㗎。再另外我買多3樣嘢都係同一間鋪，我自己都覺得 quality 係幾好嘅。首先係呢一個啦，呢個係紙巾盒嚟嘅，好多 friend 嚟到咧都估唔到佢係一個紙巾盒咯，因為個樣係生得有啲古怪，充滿晒窿啦。咁實用性嚟講，我覺得唔係好高咯，因為尤其是我呢個地方咧塵係比較大啦，咁就變相你啲紙巾會鋪塵，咁你擤完鼻涕之後，你就會更加想擤鼻涕，更加想打乞嗤。但係咧美觀上，我覺得佢係幾好嘅，咁所以大家中唔中意就自己諗啦。另外咧就買咗呢個杯啦，呢個杯咧嘅 pattern 其實都好夾我自己 studio 嘅 style 嘅，咁我就買咗啦。同樣地佢就有個蓋啦，俾埋你同埋一個匙羹仔嘅，咁我都係好平嘅啫。另外一個咧都係同一間淘寶店買咧，就係呢個垃圾桶啦。呢個垃圾桶我自己幾中意，因為咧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啲垃圾咧係外露，但係咧佢自己咧就另外一個身體啦去笠住呢個垃圾桶，簡單得嚟咧，同埋佢仲有一個 quote 我係幾中意嘅。咁跟住咧架嘅下面咧就係我嘅台同埋凳，咁通常咧我嘅 working area 就會喺呢度噶啦。3樣嘢加埋咧只係100幾蚊，咁我覺得係超平。但係佢唔好處咧，就係因為佢真係太細太輕啦。基本上我一起身嘅時候咧，佢就成張凳就會反咗咯，一日係可以反到3、4、5次嘅。呢張台咧，嗱見佢個樣好似四正正咁樣啦。其實佢係內有乾坤嘅。你見到呢幾個雀巢就知道佢經歷咗幾多滄桑啦，係咪先？佢平就平啦，但係佢 quality 我覺得麻麻地。其實佢張台係要自己砌啦，佢啲窿咧又釘到歪咗，佢啲窿係喺鐵通釘歪咗喎。咁即係話咧，如果佢釘歪咗，我係砌唔到。本身咧我係諗住抌㗎啦張台，咁但係後尾咧阿 Dan 係用暴力嘅方式咧，用呢啲鐵通嘅窿咧打翻大佢，咁我哋先至可以冚得埋佢。係咪我嗰件貨品咁啱個 quality 唔好咧？因為我睇 review 咧，其實大家都覺得呢張台係好好啊，又好容易砌，但我真係砌咗好多個鐘。我諗我睇咗4、5、6個鐘咯。不過整體嚟講，我覺得佢哋美觀性係好好啦，同埋同樣係好啱一啲地方好細，但係又想放台凳嘅人，因為佢哋好的色咯。張台 pan 落去隔離咧，就係我最中意嘅一個 product， 就係想同大家重點推介，就係呢一個雪櫃啦。呢個雪櫃真係勁正咯。我係本身諗住不如喺 Carousell 買算啦，但係我睇完之後，我發現 Carousell 都要賣400-500蚊喎。咁400-500蚊仲要喺啲山卡拉嘅地方，即係其實你仲要揾人 send 翻過去你自己嘅 studio 咯。咁條數咧其實好唔襟計。後尾咧就俾我發現咗淘寶呢樣嘢啦。呢個雪櫃係300幾蚊咋，但係價錢都唔係重點，重點係咧佢真係實用性好高。首先佢係勁的色啦，但係咧佢的色得嚟咧，其實佢係放到好多嘢嘅喎。首先係一大盒 kimchi 維他奶，咁我平時嘅做法咧，其實係會帶飯嘅。帶完飯之後咧，其實入面係仲放到多一盒嘢飲咧，都仲係有位。咁但係佢最正係咩咧？就係佢有2格啊！佢上面嗰格咧係冷藏格，係可以放雪條啊！我覺得呢個真係屈咗機咯。因為通常細嘅雪櫃咧，只係可以容納到一種溫度。佢咁細個咧，佢都可以有2種溫度㗎，我真係覺得好正啊！自己上佢個網睇啦，其實佢係超多種唔同嘅顏色同埋唔同選擇嘅。有一啲咧係金色啦，有啲咧係可以顯示度數啦，乜都有，真係好正。今日呢一條淘寶 haul 再加 studio tour 就差唔多啦。如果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Instagram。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